父母一生奔跑無間斷，未怕艱辛犧牲，白髮使我念到親恩的可貴，常在我心裏添溫暖，親恩暖透我心窩，沒法可計算，親恩綿布未忘掉。我要盡孝道，令你天天快樂，願上帝每天眷佑你。父母一生愛護，常為我憂慮，願意傾聽喜與愁，令我轉似是你溫馨的雙手，容讓我安躺親恩裏，親恩潤透我心窩，沒法可計算，親恩永保未忘掉。我要盡孝道，令你天天快樂，願上帝每天眷佑你。父母一生奔跑無間斷，只怕艱辛犧牲，白髮使我念到親恩的可貴，常在我心裏添溫暖，親恩暖透我心窩，沒法可計算，親恩永保未忘掉。我要盡孝道，令你天天快樂，願上帝每天眷佑你。父母一生愛護，常為我憂慮，願意傾聽喜與愁，令我展翅是你溫馨的雙手，容讓我安躺親恩裏，真更暖透我心窩，沒法可計算，親恩永保未忘掉。我要盡孝道，令你天天快樂，願上帝每天眷佑你，願上帝每天眷佑你。我哋可以講，願上帝每天眷佑你。無論你係爸爸媽媽，上帝都要眷顧你、祝福你，嗬！賜恩俾我哋每個人。Amen。我哋都唔忘記一嚟讚美我哋嘅主，不停嘅讚美，嗬！望向高山，望到深海，藍天星宿是你手創造，花鳥日月唱詩跳舞，頌讚主不止息，萬國歡呼，同唱新歌，齊心高唱，頌我主大能，萬有主宰，榮耀歸你，全地向你下拜，你配得一切稱頌，你居所何等美善，我願一生瞻仰你原意，就在主愛到永遠。望向高山，望到深海，藍天星宿是你手創造，花鳥日月唱與跳舞，頌讚主不止息，萬國歡呼，同唱新歌，齊心高唱，頌我主大能，萬有主宰，全地歸你，
全地向你下拜，因你配得一切稱頌，你居所何等美善，我願一生瞻仰你榮美，頌讚主對你定義，望向高山，望到深海，藍天星宿是你手創造，花鳥日月從處跳舞，頌讚主不辭息，唱着歡呼同唱新歌，齊心高唱，頌我主大能，萬有主宰，榮耀歸你，全地向你下拜，因你配得一切稱頌，我居所何等美善，我願一生瞻仰你榮美，訴說主愛到永遠，訴說主愛到永遠，訴說主愛到永遠。Amen！ 我哋俾主一個熱烈嘅鼓掌。Amen！ Amen！ 係個創造，係個美。多謝主。無論係晴天、陰天、藍天，我哋都要一齊嚟讚美我哋嘅主。唔係主要陪我哋走過春夏秋冬，雖然新加坡冇春夏秋冬但係每一日主都會與我哋同在，佢都陪住我哋走呢條十字架嘅道路，係咪啊？所以我哋唱嘅時候，我哋思想詩歌裏邊嘅意思。歷經風浪人生中，更清楚你在保守，在過去和永遠，仍是信靠你恩手，度過歲月成長中，更加深切無因主，是你慰藉憐憫我，主耶穌，你說始終會伴我，秋冬春雨夏，待我保守我，引導一生，信靠因主那懼怕，經多少變幻，信靠主我神，永遠被懷抱。歷經風浪人生中，更清楚你在保守，在過去和永遠，仍是信靠你恩手，度過歲月成長中，更加親切無因主，是你慰藉憐憫我，主耶穌，你說始終會伴我，秋冬春雨夏，同我保守我，引導一生，信靠主愛對怕，經多少變幻，信靠主我神，永遠被懷抱，你永不捨棄我，永遠與我一起，深宵清早你亦陪我歌，過去今天如何，有你恩典加多，這一切也靠着神誇告。你說始終會伴我，秋冬春雨夏，
到一生。信靠恩主，那懼怕經多少變幻。信靠主我神，永遠被懷抱。信靠主我神，永遠被懷抱。信靠主我神，永遠被懷抱。誰伴我走到世界盡頭？誰伴我走過死蔭幽谷？我不退後，只知你與我同在，從吹患難時你作王，伸出你手，張開你的手臂，來讓耶穌帶你越過苦困，寂寞打開我心門，投靠在主愛裏，脫離黑暗進入永光裏。誰伴我走到世界盡頭？誰伴我走過死蔭幽谷？我不退後，只知你與我同在，洪水泛濫時你作王，伸出你手，張開你的手臂，來讓耶穌帶你越過苦困，寂寞打開你心門，投靠在主愛裏，脫離黑暗進入永光裏。一齊伸出你嘅手，出你手，舉起你嘅手，開你，一齊同主講，你就係我哋嘅主，你就係我哋嘅主耶穌，你會帶領我哋前面嘅道路，投靠在主愛裏，脫離黑暗進入永光裏，伸出你手，張開你的手臂，來讓耶穌帶你越過苦困，寂寞打開你心門，投靠在主愛裏，脫離黑暗進入永光裏，脫離黑暗進入永光裏。哈利路亞，巴西利亞咯，哦哈利路亞，我讚美你，哦基利巴沙拉巴耶，哦主耶穌，我讚美你，哦哈利路亞，哦主耶穌，你喺當中。哦，萬王之王，哦，萬主之主，哦，哈利路亞，哦，讚美你，哦，感謝耶穌，伸出你手，張開你的手臂，來讓耶穌帶你越過苦困，寂寞打開你心門，投靠在主愛裏，
脫離黑暗，進入榮光裏，脫離黑暗，進入榮光裏。Amen。哈利路亞。親愛嘅主耶穌，我哋多謝你。我哋係伸出我哋嘅手，我哋知道你會喺前邊握住我哋嘅手，你會帶領我哋行呢條路。雖然唔係好容易，但係主，我哋知道你唔會放棄我哋。你就喺前邊，主，我哋只有跟住你。主啊，多謝你，讚美你，榮耀都歸俾你。多謝主，奉耶穌基督自己嘅名祈求，阿們。阿們。耶穌怎麼不說句話，負擔起沉重十架，但慢的看山去錯覺他，甘心為罪人被殺。哦，耶穌，在遇見愛主，哦，耶穌，受苦的恩主，耶穌怎麼不說句話，甘心為罪人被殺。哦，耶穌，我的親愛主，哦，耶穌，受苦的恩主，耶穌怎麼不說句話，甘心為罪人被殺。使徒保羅喺哥林多前書同我哋講：你們每逢吃這餅喝這杯，是表明主的死，直等到他來。所以無論何人不按理吃主嘅餅喝主嘅杯，就是干犯了主的身體、主的血了。所以人應當省察自己，然後吃這餅喝這杯。因為人吃喝若不分辨是主的身體，就是吃喝了自己的罪。所以我哋應當省察自己，謙卑認罪。我哋禱告，阿神啊，你嘅話語說，只要我哋謙卑認罪，你就必赦免我哋嘅過犯，你就必洗淨我哋一切嘅不義。主啊，我哋而家站在你嘅面前，喺我哋嘅生活當中，如果我哋有咩地方係得罪咗主嘅，如果我哋有咩地方係得罪咗其他人嘅，求主你赦免我哋，求主耶穌嘅寶血再次叫你洗淨我哋嘅罪。感謝你，奉主耶穌嘅名祈禱，阿們。今天我到十架前，為罪痛苦懇求洗清，主寶血潔淨心靈，榮耀歸主名，榮耀歸主名，榮耀歸主名，主寶血潔淨心靈，榮耀歸主名，基督赦免我眾罪，喜樂平安充滿我心中，主永久保守看顧，榮耀歸主名，榮耀歸主名，榮
要歸主名，主寶血潔淨心靈，榮耀歸主名，主寶血潔淨心靈，榮耀歸主名。Amen。我哋攞起手中嘅餅，呢個餅是預表耶穌基督嘅身體為我哋破碎，求主祝福這餅，我哋領受。我哋攞起這杯，呢個杯是預表耶穌基督嘅寶血為我哋流出，消洗清我哋嘅罪，求主祝福這杯，我哋領受。我哋禱告。主耶穌，你係高天之主，我哋卻是如此嘅罪人。係主啊，你卻選擇為咗我哋犧牲，你選擇擔當了我哋嘅罪，使我哋可以一信就可以得到救贖， Amen. 可以得到新嘅生命。 Amen. 主耶穌，因在你嘅寶血，我哋嘅罪都係潔淨；因在你嘅恩典，我哋可以有這份永生嘅盼望。我哋感謝你，奉主耶穌名祈禱。Amen。哈利路亞，弟兄姊妹，大家下午好，好唔好啊？今日係咩日子啊？哈哈，母親節，感謝主哈！母親節你哋都嚟到呢度哈，我哋感謝主。咁樣咧，我哋睇下我哋有新朋友啊！我哋有一位新朋友叫做鍾世妹，喺邊度啊？你企起上嚟，我哋歡迎你啊！我哋有個少少嘅禮物，歡迎你哈！希望個個禮拜都會見到你。OK， 好，今日係母親節係嘛？係，我哋教會咧預備咗一份禮物係俾每一個人嘅，所以我請招待員幫我分呢個禮物，旁邊呢度同埋後邊，每一個人一份，唔係呢個，呀，每一個人一份啊！如果係早上已經攞咗嘅咧，就唔好攞嚇。呀，呢個。OK， 每一個人一份，前面呢個，邊個冇攞到嘅舉手啊？每一個人一份，前邊，藍色的都是，它有藍色、橙色跟粉紅色，每個人一份。邊個未攞到嘅舉手，呢度。我哋都有嘅準備，感謝主。今年嘅禮物咧，好特別嘅嚇，你哋翻去先睇啦嚇，翻去先睇啊！依家冇睇啊，呢度前面，邊個未攞到嘅 ？OK， 前面有兩位，好 OK。除咗每一個人有一份禮物咧，每一個人 Hello。注意聽下，呢個係好特別嘅。每一個人有一份禮物之後呢，我哋教會呢都準備咗一份好特別嘅禮物，係俾85歲到89歲同埋90歲以上嘅。我睇下嗰個名單有嗎？冇嚇。OK， 我哋係85歲。啱先我俾邊個85個企起上嚟？我哋有邊個？許耀光弟兄、雲寶賢同埋房桂玉同埋 Lily 企起上嚟啦！Lily 後邊
寶雲喺後邊。呢個唔係，呢個冇，佢未到。名。OK， 冇這樣。旁邊，後面還有。好，那個盒子後面箱子，後面那個箱子，對，第一個箱。這個下面一箱，下面箱。好，我哋啱先我俾你哋嘅嗰個有嗰個 sticker 寶雲嘅，係 OK。依家我哋有90歲以上，大家估一估佢哋幾多歲啦？我哋最大年紀嘅係97歲。哇！97歲，阿雪嘅媽媽同埋阿雪嘅媽媽，我哋請我哋嘅姚兄弟兄長老頒俾佢哋兩個喺後邊啊。阿雪嘅媽媽回英同埋月珍係91歲啦，睇唔出咧，信主係好好嘅啦，越來越年輕啊。OK， 好，感謝主。好啦 ，OK， 咁樣啱先被攞咗禮物嘅，我哋請你企起身，我哋要請我哋嘅一陣啊，阿們係最大年紀啊，97歲喺我哋當中啦。其實我哋嘅會員啊，廣東聚會嘅有一位姊妹係100歲。但係佢係喺老人院啊，有時我哋會去睇佢啦，去探訪佢。喺主入邊咧係非常之年輕嘅，係嘛？咁樣我哋請我哋嘅胡長老嚟為佢哋嚟祈禱祝福。阿們。好，我哋一齊祈禱嗬，大家安靜領受神嘅祝福嗬。哈利路亞！真係天父，我哋為咗我哋喺個世界上能夠認識你，我哋獻上我哋嘅感恩，因為神你揀選咗我哋，不但揀選我哋，你都祝福我哋。求主你繼續祝福所有做父母嘅，佢哋身體健康，俾佢哋嘅精神都係靈活潑嘅。主啊，你不但祝福佢哋身體，佢嘅精神，尤其是係佢哋屬靈嘅生命，俾你更加認識你，知道你係呢位創造宇宙嘅神，你係呢位看顧我哋嘅神，你係呢位晝夜冇離開我哋嘅神。求主你繼續喺每一個人嘅身上做新嘅工作，從今日起，俾佢哋能夠繼續嘅好認真嘅、好謙慕嘅嚟追求你。我哋感謝你，我哋今日祝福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阿們。好啦，祝福咗啦，禮物攞咗啦，而家我哋要讀經同埋聽道嘅時間啦。我哋請我哋嘅 Timothy 弟兄嚟帶領我哋讀經，同埋一陣呢係前國嚟分享神嘅話語。各位弟兄姊妹，今日嘅讀經嘅時間嘅地方咧，就係喺聖經上邊嘅約翰福音6章35節。頭先我哋攞到啲禮物係咪？好開心係咪？但係我哋跟住你讀嘅聖經上面就講神。主耶穌咧係俾食物我哋添，係約翰福音6章35節。我哋今次係讀兩次，第一次我先讀，第二次我哋一齊讀好唔好？約翰福音6章35節，耶穌說：我就是生命的糧。到我這裏來的，必
定不餓，信我的永遠不渴。我哋一齊讀。耶穌說：我就是生命的糧，到我這裏來的必定不餓，信我的永遠不渴。願神祝福佢話語。睇唔到呢度啊！我哋時時講錢係點樣㗎？錢嚇？錢係萬能啊！話錢係萬能㗎啊！唔係啦，我哋講錢唔係萬能㗎，講錯咗啦啊！但係我哋話冇錢係萬萬不能哦啊！所以話錢好重要啦，係咪啊？係有啲重要嘅。但係有啲嘢有啲事情啊，有啲嘢嚇，你有錢你都做唔到㗎，係唔係啊？係啊，係乜嘢啊？健康啊，係。所以而家就同大家做一個報告啦，係關於健康㗎。我哋教會喺5月31號係星期六，好，5月31號星期六下晝2點到6點咧，有一個身體功能嘅檢測計劃啊，每一個人你可以用半個鐘頭嘅時間，你可以報名。咁嗱，呢度咧有嗰啲衞生部嘅醫生為大家做檢測。查乜嘢咧？查你嘅視力眼睛仲有睇你嘅口睇你嘅嘴唇啦。你嘅舌頭啦，你嘅舌頭同埋牙齦啊，牙耳牙根啊，仲有好多嘢真嘅牙、假嘅牙都睇得㗎。有冇假牙？邊個係假牙？可以攞嚟俾佢哋睇㗎啊！咁咧仲幫你做啲清你嘅口清潔你嘅口嗰啲嘅仲睇下你嘅聽力。睇下你哋聽聖經聽唔清楚嘅聽力，所以幾歲嘅人至可以做得啊？你知唔知啊？唔到60歲都唔做得啊！最少要60歲以上嘅。呢度咧，邊個係60歲以下嘅？有冇？冇啊，得我一個啊？唔係嚇？有話係啦我哋想做都唔做得㗎。我哋就算要俾錢都唔做得，因為呢個係國家為60歲以上嘅國民俾你哋做檢查㗎所以幾多錢呢？如果你係建國一隊，有冇建國一隊唔使錢㗎，免費嘅。你哋有冇做過啊？唔知道你哋可以報名㗎。如果你係嗰個 Charge card 嘅。你攞藍卡啦，或者係橙色嘅卡淺色橙色orange 橙色藍色或者係橙色咧，你哋係俾2蚊就得㗎啦。如果係綠色5蚊就得㗎啦。但係如果你哋話我食飯唔夠錢唔緊要啦，我幫你俾啦。如果你想做呢個檢查咧，咁你可唔可以揾Raymond 大兄同佢報名，好唔好？你哋以後有時間，你揾佢報名。係幾時呢？5月31號係星期六。如果好多人報名想檢查身體呢，我哋可以同大家安排一下，或者點樣揸車去載你哋嚟。所以如果你想檢查，揾邊個？揾你咪冇揾我係啊，真係揾佢好。現在咧同大家分享神嘅話語。所以今日係母親節母親節就要講母親啦。所以咧，現在同大家睇由耶穌祝福裏嘅女人睇佢哋生命裏邊嘅基督。基督就係耶穌咯。耶穌嘅祝福裏邊有幾個女人，知唔知啊？
有冇女人啊？有啊，冇女人就冇後代噶嘛。所以耶穌嘅祝福係記載喺邊度呢？記載喺福音書。聖經有新約舊約，福音書記載喺新約裏邊。咁新約裏邊有4本福音書，其中有2本係有寫到耶穌嘅祝福嘅。有2處有提到一處咧係提男人嘅，完全冇女人嘅，就係嗰啲爸爸啦、阿爺啦、太爺咁樣嘅。另外一本咧就睇到有4位女人嘅。耶穌嘅祖先裏邊有4位係女人嚟㗎。所以而家我哋睇啦，係馬太福音。馬太福音第1章，第1章一開始就話耶穌基督嘅祝福佢嘅祖先。咁我哋就睇其中嘅4節4句。4節咧就睇到4位女人。第3節，猶大由他瑪士生弗拉斯和謝拉。呢個係第1位，叫做他瑪士，唔係流人啦，唔係講粗口啊，佢名就係叫做他瑪士啦，唔關我事噶，係佢自己嘅事。第5句，第5節，撒門從拉合士生波阿斯，波阿斯從路德士生俄貝德。2位噶啦，加起上嚟3位噶啦。好，仲有一個烏利亞的妻子，我呢個人連名都冇寫，冇寫，連名都冇寫，根本係睇佢唔起啦。但係咧，仲記載喺聖經裏邊喎。我哋嘅名有冇記載喺聖經裏邊啊？冇啊！佢嘅冇名，但係佢被記載喺聖經裏邊，好重要噶。仲有一位係耶穌基督係由瑪利亞生嘅，其實係5位，唔係4位5位。所以我哋睇一下這幾位女人，佢哋喺耶穌嘅生命裏邊，但係耶穌仲喺佢哋嘅生命裏邊。第1位唔係流人啦，他瑪士記載喺創世記38章，一章咧寫關於佢嘅事嘅。有好得意嘅一件事咧，就係38章之前係幾章啊？之前係37章，咁之後咧39章。37章聖經記載嘅係約瑟俾佢嘅弟兄出賣咗，咁寫咗俾人出賣咗。第38章就寫他瑪士嘅事情，係個故事。講咗之後，39章又翻嚟睇約瑟在埃及。所以咧，好似邊樣嘅寫法啦？好似係猶太人就係以色列人，佢哋一種好特別嘅寫法，寫書嘅方法叫做申命詞。咩叫做申命詞？知唔知啊？sandwich 係乜嘢啊？三文治啊！三文治啊！我係新名乜嘢？三文治sandwich 係麵包係咪？麵包2片麵包，中間有放或者係或者係咩？有肉啦，或者係有雞蛋啦，或者係有其他嘢㗎咁開心！你哋好中意食三文治。三文治三文治係兩層嗰個麵包，吸住一片夾住或者咩啊？肉啦，cheese 啦，或者係肉啦，或者係乜嘢都得啦，食得就得噶啦咁三文治裏邊邊一個最重要啊？麵包重要，或者係中間嗰層重要啊？係中間嗰層好食啲噶嘛？係咪？又貴啲啦，有啲鹽蓉係咪？中間嗰個最重要噶嘛？咁睇到啦37同埋39就好似2塊麵包，38咧就係
新文字嘅精華，最好嘅係咪？啊，點解講阿約瑟突然間就講嗰位女仔講咗之後又翻去睇約瑟呢？因為啊，呢個他瑪士好重要噶。你哋都幾開心啊！唔知開心乜嘢？哎喲，好啦，佢點解重要呢？因為啊，佢呢就生法勒斯啊，法勒斯呢就係耶穌基督嘅祖先啊！啊，重唔重要啊？重要噶。如果冇佢呢，耶穌基督要到成為肉身，都唔知要由邊一位生出嚟啊！咁佢做咗乜嘢事咁重要呢？其實咧，佢嘅生命啊係好差嘅。睇佢嫁咗一位丈夫，個丈夫咧係猶大嘅長子啊，所以佢嘅阿爺就係猶大啊。記住呢個名啊，猶大。佢嘅丈夫好多罪惡嘅，咁咧神就俾佢嘅長子啊嗰個丈夫啊死咗啦。啊，死咗之後咧，嗰陣時嘅女人啊，佢死咗之後。佢係變成寡婦係咪？唔係佢死嘅，佢丈夫死。佢丈夫死咗之後，佢就變成寡婦啦。嗰陣時嘅寡婦好慘㗎，就好似判咗死刑㗎啦。點解呢？因為嗰陣時嘅女人啊，佢哋冇辦法去做工賺錢嘅，佢哋嘅收入全部係丈夫俾嘅。冇咗丈夫就真係話死緊㗎啦。咁除非點樣呢？除非嫁俾第二個人。啊，咁嫁俾邊個呢？通常就係嫁俾丈夫嘅細佬。啊，如果嗰個細佬仲未結婚嘅話啦，啊，嫁俾我哋講笑啊，所以咧，佢就嫁俾佢嘅姨叔，即係丈夫嘅細佬啊。咁嫁俾細佬，呢個細佬點樣啊？都係好罪惡滔天嘅，都死咗啊！呢個姨叔啊，佢更加壞咧，係因為佢唔想俾一個他瑪士啊有仔喎。點解咧？如果佢有仔嘅話啊，咁就變成呢個他瑪士佢嘅仔啊可以承受嗰個死去嘅爸爸嗰個丈夫嘅財產啊，佢可以得到2倍噶。變成呢個點解個姨叔啊唔俾佢有仔呢？啊，如果你有仔，你嘅仔攞嘅雙份，我自己姨叔變成1份；如果你冇仔，我自己攞晒。啊，所以個姨叔呢唔想俾佢有仔，結咗婚但係唔俾你有生仔。啊，係咪好壞啊？係好壞噶。所以呢，神俾佢死咗啦。啊，死咗之後，佢睇好啦，而家姨叔死咗啦，咁又睇最細嘅咯，最細嘅心叔，咁嘅爸爸就驚啦，話大仔死咗，二仔都死咗，第三個仲俾你做老公，咁就死埋，咁慘噶啦。所以佢個爸爸就個阿爺就係邊個呢？猶大。阿爺話：我嘅細佬最細嘅年紀太細啦，仲未適合結婚噶啦。你翻屋企先啦，你翻你嘅娘家先啦，你翻去娘家，等到我嘅仔長大之後，先至娶你過門啊！咁佢就冇辦法翻屋企咯，翻嚟娘家。咁點樣呢？佢知道佢嘅阿爺咧係講大話嘅，其實佢嘅心叔年紀係可以娶老婆嘅，但係佢個猶大怕佢嘅細路最細嘅仔死咗。所以就寫埋咁又叫做你翻去，你翻去。咁佢知道嗰個阿爺啊冇好心機嘅，咁佢就諗我要自己揾辦法要生仔啦。咁佢又點做咧？佢就去出去好似嗰度嗰陣時嘅夜冷啊，夜冷做乜嘢㗎？蛇田雞㗎？唔係啊，佢嗰度。佢嘅阿爺咧，俾個阿爺以為佢係做雞嘅，咁個阿爺就係去嗰度揾雞咯，真㗎，聖經咁講㗎，佢係揾雞喎，唔係食啊！揾咗之後，唔知點解又揾到嗰個他瑪士去揾佢咯，佢阿爺
揾嗰個佢自己本來嘅咩新抱啊，之後啊變成嗰個佢嘅新抱他瑪士有咗 BB 啦。邊個嘅仔咧？佢阿爺嘅仔嚟㗎。啊，係咪好慘好亂啊？好亂喎！啊，但係咧好彩嗰個阿爺啊，佢承認啊，佢就話好啦。而家你係有咗我嘅仔㗎啦，咁我要承受一切嘅後果。佢就將佢帶翻屋企啊，俾佢可以生仔之後咧，個仔長大以後一切嘅事，嗰個阿爺就負責到底啊！做錯事，但係佢負責到底。咁呢個他瑪士佢生嘅仔係邊個咧？就係頭先所講嘅一位耶穌基督嘅祖先啊！所以啊，本嚟講約瑟嘅事，被出賣去邊度啊？埃及。講咗一半就講嗰個他瑪士一成章講佢，講咗之後又翻去講約瑟嘅故事。所以咧，一個他瑪士嘅故事係好重要嘅。之後咧就寫喺耶穌基督嘅族譜裏邊。第二位係拉合。拉合係咩人呢？有冇人聽過啊？拉合嘅故事記載喺約書亞記Joshua 約書亞記第2章。佢係一個妓女咯，又係雞咯。喺耶利哥城裏邊一位咁咧，佢嘅故事就係佢唔係以色列人，佢唔係猶太人，但係佢信咗猶太人嘅神。佢知道猶太人咧，俾佢哋嘅神要派嚟打嗰個耶利哥城。佢知道耶利哥咧肯定會失敗嘅。佢要跟隨以色列人，跟隨以色列人嘅神。咁佢就匿埋2位以色列嘅探子唔俾佢哋俾耶利哥城嘅人為人捉去殺咗。所以佢就匿埋這2位。咁之後咧，這2位佢就帶嗰啲以色列人嘅人咧攻打耶利哥城。打咗之後，贏咗之後，這一位拉合佢就可以變成以色列人，佢就得救啦。所以咧之後佢就生波阿斯。波阿斯又係耶穌基督嘅另外一個祖先，因為佢成個族譜好多祖先嘅。第一位就係頭先所講嘅嗰個猶大嘅後代。第二位就係波阿斯。波阿斯係由拉合所生嘅。好。希伯來書咧11章31節就講咗妓女拉合因着信曾和和平平的接待探子，就不與那些不順從的人一同滅亡。佢冇死啦，佢變成以色列人。另外一位係路德。路德記咗喺路德記嘅路德佢同波阿斯就生咗一個人叫做俄貝德。俄貝德就係耶穌基督嘅祖先。咁路德係乜故事咧？佢都係外邦人，佢唔係以色列人，本來係唔得救噶。佢嘅先生死咗，咁佢就同佢嘅家婆翻去以色列。咁嗰陣時咧，個生活係好慘嘅。唔知點樣去繼續生活嘅。咁慢慢咧，佢就變成嫁俾嗰位波阿斯。波阿斯就將佢變成以色列人，因為你嫁咗以色列人，就自己變成以色列人。咁佢就有家、有產業、有地位。本來係乜嘢都冇嘅。佢好忠心嘅一個女仔。佢同波阿斯講好啦，我本來係外邦人，但我嫁俾你啦，你嘅神就係我的神啦。佢就得救噶啦。另外一位係烏利亞嘅妻子。點解冇名呢？
因為佢做咗一件事唔係好光彩嘅。佢嘅名其實叫做巴士巴，唔係巴士，巴士巴巴士巴巴西巴。我記載喺撒母耳記下11章。發生咩事呢？後來咧，佢就同大衛王生咗所羅門。所羅門係一個王嚟㗎，係以色列嘅王，亦都係耶穌基督嘅祖先之一。拔示巴咧，佢有一日佢就係喺自己嘅屋企天台上面做乜嘢啊？沖涼喺屋企上邊沖涼，冇嘢冇嘢遮佢㗎，所以俾人睇晒㗎。俾邊個睇晒咧？住得比佢高嘅人咯。邊個住得比佢高咧？大衛王咯。嗰陣時嘅屋企唔係 HDB 咁樣嘅，你好高嘅，係有地位嘅人先至去住得高嘅。所以大衛佢住嘅係最高㗎啦。佢最高佢就睇晒㗎啦。佢睇一切之後，佢就嚟晒，全部佢就去揾嗰個女人啊，咁就俾佢生仔㗎啦。但係咧，第一個仔死咗啦。之後大衛同巴示巴佢哋就認錯啦，認罪悔改啦。認罪悔改之後，佢就生咗另外一個仔，就係所羅門王。好有智慧嘅，後來好有智慧嘅。最後一位喺耶穌嘅族譜裏邊嘅女人瑪利亞。瑪利亞佢係喺福音書提到嘅，就係馬太福音。瑪利亞生耶穌基督，佢就係耶穌基督喺世上嘅母親。佢係童女生仔嘅，佢仲未結婚。咁童女生仔好大件事喎，因為咧俾人知道，哇，童女生仔真係唔貞潔啊，係唔係啊？唔貞潔啱唔啱啊？係咯，即係話你仲未結婚就同其他男人生仔噶啦，哇！咁嗰陣時嘅社會會點處置佢啊？用石頭打死佢㗎。豬肉唔係豬肉啊，浸豬肉係中國人㗎。喺以色列用大石頭掟死佢㗎。大石頭你咁細塊你都好痛㗎啦。大石塊打你嘅頭，唔係打你其他地方㗎，打你嘅頭死緊㗎。咁佢係神咧揀選咗由佢嚟生耶穌基督嘅。咁佢就同神講：好啦，雖然係好大一件事，我或者會俾人用石頭掟死㗎，但係因為你同我講，我要信服於你，即係話我要聽你説話，我係主嘅使女，情願照你的話成就在我的身上。咁佢就未結婚之前就有咗耶穌基督，生咗出嚟就係聖子。所以嗰啲嘅五位女人，除咗瑪利亞之外咧，佢哋有啲嘅共同點嘅。乜共同點咧？佢哋都係好弱勢嘅，弱勢或者弱勢好軟弱噶。因為佢哋係女人嚟噶，好多咧都係寡婦嚟噶。寡婦就係話死緊噶啦，冇機會噶。佢哋係好平凡嘅女人嚟嘅。佢哋都唔係公主啦，亦都唔係皇后啦。嗰個拔示巴係後來先至做咗皇后嘅，本來係平凡嘅人嚟嘅。佢哋好多罪惡纏身嘅，有啲唔係，有啲係外邦人嚟㗎。有啲就係有頭先兩位咧就係妓女嚟㗎，係咪好多罪惡咧？係啊，佢哋係走投無路嘅，死緊嘅。但係佢哋從事改變生命，佢哋做應該做嘅就係跟隨上帝。佢哋本嚟有啲人好多唔係基督徒，唔係嗰啲猶太人，佢哋就跟上帝。佢哋本嚟都係外邦人，外邦人喺猶太人嘅眼中咧就係罪人啦。
所以佢哋本來咧係好慘嘅，根本係冇地位嘅。但係後來咧，因為佢哋信咗上帝，跟隨上帝，變成佢哋嘅地位提升，佢哋變成喺聖經裏邊有佢哋嘅名，而我哋都唔喺聖經裏邊，所以上帝嘅恩典臨到佢哋嘅身上。我哋當中都好多人都係平凡人，係咪啊？我哋係咪平凡人啊？係啊，好平凡嘅。我哋咧係咪罪人啊？我哋都係罪人嚟㗎。罪人唔係話我哋要做壞事喎，罪人係話我哋想做自己認為係啱嘅事。有啲時候就係錯事啦。我哋唔係好想做壞事嘅。邊個想做壞事啊？有冇人想做壞事？冇啊！我哋係想做自己認為係啱嘅事，變成係罪惡嘅事，因為係好為自己着想嘅。所以我哋同嗰啲女人係一樣㗎。雖然我唔係女人啊，但係我哋嘅地位係一樣嘅。我哋係好平凡嘅，我哋係好弱勢嘅。我哋本來咧係走投無路嘅。如果我哋唔信主我哋其實都係死路一條嘅。你知唔知道咧？但係佢哋俾我哋睇到嘅就係當佢哋生命裏邊有咗上帝之後，有咗基督之後，成個生命就改變咗噶啦，變成有意義噶啦，變成係有強者、有力量嘅、有地位嘅。有地位係因為我哋係神嘅子女。神嘅子女有冇地位啊？有噶。所以今日咧同大家嘅分享係好簡單嘅，就係我哋本來乜都唔係，本來係乜都冇嘅。但係如果我哋生命當中有咗基督，咁基督裏邊就有我哋裏邊就有生命。現在要為大家做祝福嘅禱告。大家可以眯埋眼，我為大家禱告。好，主耶穌，我哋為我哋當中每一位弟兄姊妹禱告。我哋當中有啲已經信咗你，已經受咗洗，已經係你嘅子女。我哋當中有啲係俾我哋請嚟我哋嘅聚會一齊聽道。主耶穌，我求你會祝福我哋每一位，無論我哋已經信咗主或者仲未信主，喺我哋嘅生命當中都求主你保守我哋，求主你祝福我哋。我哋嘅需要求主你供給，我哋屬靈嘅需要求主你俾我哋睇得到，開我哋嘅心俾我哋可以接受你，亦都接受你嘅祝福。俾我哋喺生命嘅時候有咁樣嘅認識，你就係主，你就係生命嘅神。我哋咁樣禱告，感謝奉主耶穌嘅聖名求，阿們。